今日過到嚟荔枝灣風景區，咁順便亦都睇下呢附近有啲咩小食啦。俾我發現到呢度附近咧有一間本地知名嘅腸粉連鎖店，叫麗銀腸粉。哇！我打開美團睇下，8蚊4毫1，咁平嘅，抵食。哇！如果用現金人民幣戇居居走入去食咧，你要俾14蚊嘅。咁所以就係話咧，你一定要識用美團 app 咯，你慳好多錢同埋好抵食啊！8蚊4毫1，即係1蚊1毫半紙美金。哇！又唔使俾小費，又唔使俾消費稅 ，happy 啦，幸福感滿滿爆滿嘅。咁佢嘅腸粉特色咧就係啲皮好滑好薄，仲有佢個肉係肉片嚟嘅，唔係剁碎晒嗰啲肉。最衰就剁碎晒嗰啲肉係唔好食嘅。你睇下牆上掛住好多嘅相片，名人嘅相片同埋證書喎。蔡瀾咧，食家蔡瀾亦都曾經光顧過佢哋嘅分店嘅。喺廣州好多分店嘅，佢個個區都有嘅。咁難得咧，今日哇！我喺美團睇到咁平咁抵食，冇理由唔食下。你睇下賣相都唔錯噶，嗰個皮係好薄嘅，個腸粉皮好薄。裏邊仲有啲菜咧，好爽口。咁嗰啲牛肉片同豬肉片咧，亦都係好大件。幾正式係抵食大嚿啦。咁平。呢個1蚊1毫半紙美金，8蚊1毫4紙人民幣。哇！發夢都笑醒咧，呢啲就係正式即係瞓着都笑醒啊！好啦，咁下次再介紹啲靚嘢俾你食啦，拜拜。